Hello，大家好。早排見到思琪姐個 IG 有慳油炸雞大法，我抱住獵奇嘅心態試一試，點知竟然真係 work，即刻整個西檸雞球同大家分享。先未開火之前，我哋將油同埋粟粉混合，再將佢哋攪拌均勻，搞到冇晒粒粒嘅時候，就可以開火加熱。雞幾方便我今次用咗一隻大雞髀去骨，料部分大家可以自己 cut 圖，醃過嘢會好食好多。跟住當啲油開始有泡泡嘅時候，就可以擺啲雞件落去，放咗落去就唔好喐佢，每面大概煎佢3分鐘。等佢一面煎到金黃嘅時候，就可以將佢反面再煎，吸引個樣已經好似嗰啲唐揚炸雞。炸緊啲雞嘅時候就可以準備埋個西檸汁，我哋準備1個檸檬，將佢刨皮榨汁，落2茶匙蜜糖，然後加4至5茶匙嘅糖，跟住將佢攪拌均勻，然後準備吉士粉，用少少熱水開稀佢，然後我哋將正話撈好嘅西檸汁用中火煮滾佢，跟住一路攪一路倒埋啲吉士粉水落去，大火煮到個汁變結身，記得要試味，如果唔夠甜就再加糖，再將啲汁淋落去個炸雞面度，睇見都覺得肚餓，唔記得要擺翻塊檸檬落去裝飾下。哇！西檸雞球咁就搞掂，以後終於都可以喺屋企廚房炸嘢，開心。